覺得。哇 ！Oh my god！邊度唔係呢邊啊？呢邊啊喂，呢邊啊，你唔記得啊？呢度啊，步一步行啦。呢大石嚟喎。係啊。好污糟啊！係好污糟啊！洗腳攞落去好冇？哦，落咗嚟了係咪啊 I'm ready to go.？You ready？ Yes. 小魔，你中意咁樣啊？有冇？我驚有鞋啊！你嗌有鞋，你嗌細佬咪得咯。細佬喺度驚咩啫？你幫細佬捉啊？咩嚟㗎？鞋咁大隻？寄居蟹定蟹啊？鞋 ，BB 鞋。點解你夠膽捉嘅？我攞嚿嘢嚟幫手咋。啲寄居蟹打隻好細隻 BB 嗰隻蟹啊！我仲有啲水先而家。好啊好啊，係咪驚佢呼吸唔到啊？你小心倒晒出嚟喎！當咗啦，落實佢啊！哇啊！阿爸啲眼唔大，阿爸啲眼唔大。咩嚟㗎呢隻蟹？唔知。佢有冇喐啊？有喐，你冇搣佢啊！你冇搣佢，佢喐緊㗎係咪啊？咁你擺落個兜兜度先啦。喂，呢個好有用喎。咩嚟㗎？石頭咯。石頭有咩用啊？如果有蟹就可以用呢嚿嘢。你擺落個兜度先啦，佢係咪仲喐緊㗎？頭先嗰啲寄居蟹你放咗未啊？放咗啦，咁而家其他嗰啲有冇喐到啊？喂，請問咩啊？請問佢唔喐喎。佢唔喐，咁你掉翻走啦，可能焗親佢啊？我領我哋啦。點解啊？你可以睇翻 YouTube 喎，你唔睇啦？係。咁咪係咯。呢個有冇？可能腳骨深啲啊。係啊，細佬講得冇錯。我都嚟啊！呢度係沙灘嚟噶嘛？又可以彈翻少少喎，睇下。係喎，你哋喺度揾緊咩啊？呢隻一隻鞋啊！頭先我揾到就係俾魔術整到嘅。你係咁揾呢啲咧，你就會有揾到鞋嘅。你咁揾呢啲咧，就會有鞋。哇！差啲俾你掉到啊！咁有咩所謂啊？你俾我掉好唔好啊？唔得。哇！好大隻啊！嗰隻蟹嚟嘅喎。咁 BB 有咬噶，唔會咬噶，佢嘅朋友嚟嘅。點解兩隻都咁大隻嘅？佢咬啊想，唔想啊，佢想同你錫錫啊。咁俾佢瞓覺喎。你睇佢腳扁啊，佢個石仔咯，呢個越大嗰啲啊。咁睇下佢會唔會有蟹咯 Kaden 你睇下。哇，好靚喎！耶！又有蟹。即係點樣啊？而家喺啲蠔殼入邊有蟹啊？係啊，大定細㗎？細，佢想要細咯。咁啊，咩嚟㗎？哇！唔啊呢個 BB 嚟嘅，不過 OK 啦，要咗先。舒唔舒服？下次唔使除出嚟㗎，你咁樣揈下揈下就得㗎啦。係啊，行出啲啊，因為呢度太淺水啊。唔好攞個叉打佢啊！你幫我咬你啊！咩嚟㗎？你幫我睇下，俾我影下過嚟啊！你行過嚟啊！咩都唔係頭先嗰隻蝦喺邊啊？你過嚟啊！過咗。係喎，隻蝦喺度嘅。過咗幾多嚟？咁佢嗰啲有幾多隻蝦究竟？一隻。係喎。係啊。邊度捉㗎，摸摸？
喺海底。喺海底捉㗎，你落咗海底啊？嗯。哇！閂門咯。閂門啊？你鎖咗佢。你同佢哋講拜拜啦。拜拜。放喺邊度啊？我哋擺度啦。好啦好啦。拜拜。你唔好攞個叉，唔好攞個叉。有兩個小朋友嚟兩隻啊，嗰度有。你要唔要啊？可以買得未啊？擺啦。耶，係小朋友。拜拜啲啊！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哇，好開心。你都可以買。係咩？好開心啊！佢哋係咪啊？成家人喺呢度。佢哋而家喺度傾緊偈嘅應該。可能係啊。係啊。係咪等緊車翻屋企？係。開唔開心？開心。揾到幾多錢？少少。少少定好多啊100個。 100。哥哥好眼瞓啊，係嘛？100。我哋翻一間睇下好冇？